有一次咧就阿楊生佢哋有個 function 有個卡拉 OK 嘅地方係，咁佢就話佢有個新人，咁就話即係阿 Colly 你聽下，你覺得點啊？咁聽完我話哇好好喎，把聲好靚喎，咁我仲同我榮兒咧嗰晚就不停咁唱 K 喺度唱 K 我就話唱 K，咁我就話哇唱得好好喎，咁我楊生係咪㗎？喂，好即係個細路女嚟啫喎，你覺得佢得唔得啊？我話你幾歲啊？啱啱20歲咯，都唔係都23、24啦。咁我入行都幾遲。咁我話佢一定得嘅喎，呢個一定得。我好驚咯，見到大明星。唔係啊！我即係初見到即係會個俾雲姐姐，跟住後來佢哋真係好 nice 咯。即係佢揾我唱歌啊，做嘢跟住話唔係同埋佢唱咧即係譬如啲懷舊歌又識嘅喎，即係嗰啲國語歌嗰啲，即係因為我好中意人哋唱，都即係唔係話即係其實咩嘅歌都識唱嘅，好 nice 嘅。咁佢英文歌又唱得好啦，嗰啲即係國語歌嗰啲又唱得好好咯。國語歌因為即係我國語歌好啲嘅，真係好過因為係新加坡，即係我有一個即係又出道都未出道嘅人。連大家都唔知我係邊個，即係嗰時都唔係叫泳兒，嗰時都係真名陳嘉欣。其實係咩？嗰陣時我唔記得好似係嘅改咗。嗰陣時我唔記得咗佢點樣介紹喎，咁佢就話：你聽下呢個女仔，你覺得佢得唔得咧？即係連出鏡都未出鏡過。未㗎，嗰陣時係未㗎，咁跟住佢入到行真係要多謝你，都係真係㗎，咁唔係咁佢自己有咁嘅才，都有人想識先得㗎。咁跟住嗰陣時，我記得阿楊生就話但係未包裝，喂，你睇下有冇得有冇得搞佢？